咁乜嘢係 balloon payment 呢？有一種前小後大嘅概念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你俾咗20% 利息啊，傻仔！各位20%即係咩概念啊？即係同你碌 credit card 還 min pay 冇分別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 歡迎翻到嚟我 channel。我上兩條片已經提及過下，點解每年6月尾澳洲喺呢個 end of financial year 會咁特別呢？出到街好多鋪頭賣衫啊、賣家私、賣電器都做緊大減價，就務求去吸引我哋啲人消費。但係有樣嘢唔講唔知嘅，原來好多人都會選擇去買車嘅。依家唔係講緊普通二手車買賣嗰隻，係講緊去車行買新車嗰種喎。咁我就出於好奇心啦，就特登上網走去 search 下，究竟澳洲喺呢段 end of financial year 期間係賣到幾多部車呢？原來單 Toyota 喺上年嘅6月，淨係呢段時間一個月就已經賣咗超過2萬部新車。咁你試想像下啦，個唔同嘅牌子，再加埋成個澳洲喺每年6月呢段時間同時間賣車，個數字應該係會好誇張下嘅。咁所以唔怪得知得個車行啊加大力度，你有你出減價 promotion， 我有我送 coupon 等等各樣嘢，就係想吸引你啲人買車。雖然話我哋每個澳洲打工仔喺每年嘅 end of financial year 都可以退稅，但係我哋退得翻嚟嘅錢都係大概 average 2000蚊左右。但係呢嚿錢只係夠你買車嘅 deposit， 就永遠唔會夠你去退得成部車翻嚟噶嘛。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去借窿去買車嘅。咁呢邊借窿咧其實分兩種嘅，第一種就係普通嘅 repayment， 就好似我哋普通房屋按揭咁樣 set 一個年期，然後每個月同樣嘅 repayment 就係咁簡單。咁第二就係叫做 balloon payment， 咁亦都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去深入拆解呢一樣嘢。因為呢一種 payment 咧，你喺決定用呢種 payment 之前咧，你真係要諗清諗楚。如果唔係 by the end of the long term 咧，你會俾多好多錢嘅。咁乜嘢係 balloon payment 呢？呢種 payment 就係有一個概念，就係話你前期開始每期還款嘅金額其實係比較低嘅，但係到你最尾嗰一期啦，你就需要俾一大筆冧心落去完成咗佢呢個窿。咁所以有一種前小後大嘅概念。咁你可以試幻想下，你一個氣球，一個吹脹咗嘅氣球，入邊嘅空氣就係代表你窿入邊嘅銀碼。你可以決定喺呢段時間入邊，你想個氣球剩翻幾多空氣，從而決定你每個月平均要放幾多空氣出嚟。例如，我想個氣球喺5年後剩翻50% 空氣，咁就代表我頭4年11個月只要需要還50% 嘅金額，而最後一次嘅還款，即係最後1個月啦，我哋就一次過放晒啲空氣出嚟，就代表你要俾晒你個窿剩餘嘅50% 嘅銀碼。佢嘅好處咧就係比較有彈性，可以隨意決定你每個月嘅 repayment 係幾多。但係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個冧心係好得人驚，你所俾嘅利息亦都係會高好多嘅。好啦，我知我咁樣講你可能拗晒頭，咁好抽象，即係點啊？有錢有氣球，咁所以咧我就同大家攞一個實際例子同大家分析下。咁以 Toyota 呢部車為例啦。佢新車就賣緊53,000蚊。如果以傳統 repayment 方式嚟計啦，呢個數做 long term 4年嘅話咧，每個月大概你需要還1200蚊，而成個窿嘅成本就係要大概6萬蚊啦。而當中7600蚊咧就係屬於利息嚟嘅。咁好啦。OK 啦，好容易明白啫呢個概念，大家。但若果以車行最中意嘅 balloon payment 方式嚟計嘅話咧，佢網站呢度寫就話大概200蚊一個禮拜。有好多人就睇到呢度就停咗喺度，俾個網站吸引咗，就話哇好抵啊，我哋去買車啊。但係魔鬼細節喺後邊啊，各位年輕人。我哋一睇佢個 breakdown， 1500蚊 deposit， 每個月860蚊嘅還款，為期47個月。而最後一期就係23,000蚊，咁你睇到呢度啦，就已經睇得出個分別，就係話每個月嘅還款已經有好大嘅差別。咁當然我哋睇嘢就唔可以睇咁表面啦，我哋再以同樣方法去計算，而成個窿嘅成本就係65,000蚊，而當中利息就係佔咗12,000蚊。大家睇到個分別嗎？我咁樣計一計，成部車嘅成本已經爭咗成5000蚊，5000蚊澳紙啊各位，而呢5000蚊仲要係全部利息嚟嘅。即係話車行或者車行背後嗰間借貸公司係賺晒你呢5000蚊嘅。仲有記住，你呢部分嘅利息只係屬於你47個月嘅還款期，因為你最後一期咧，你係一次過俾晒你成個窿嘅 balance， 理論上係冇利息存在嘅。而喺嗰47個月嘅還款期，你一共俾咗4萬蚊出去，但係利息佔咗12,000蚊，所以實際你呢47個月你所還嘅本只係28,000蚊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你俾咗20% 利息啊，傻仔！
各位20% 即係咩概念啊？即係同你碌 credit card 還 min pay 冇分別啊！仲要唔好忘記，你最後一期仲有23,000蚊係需要找數嘅喎。我咁樣拆一拆，各位應該睇得出個分別啦啩？如果你當初買車嗰陣時，你選擇咗呢條路嘅話，喺呢個盡頭路，喺呢個 moment，你要作出一個選擇，一就係一次過俾晒個23,000蚊個 loan 嘅 balance，第二就係你再 set up 另外一個 loan，將呢個23,000蚊慢慢撈落去，咁你想買部車嘅成本又貴咗㗎啦。咁以上我舉個例子，只係一架普通中型 SUV， 大概5萬蚊嘅車度，就唔算話特別太平，特別太貴。但係如果你打算去換一部貴啲嘅車，例如一部大型嘅 SUV， 甚至乎係4驅車，跟車行做呢個 balloon payment 嘅話呢，我唔夠膽講你所俾嘅利息一定會更高，但你最後俾嗰期冧心一定會更大鑊、更恐怖。所以大家喺決定跟車行做呢個 balloon payment 之前，千祈唔好俾佢個網站引誘咗，計清計楚先好做決定。好啦，咁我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，拜。